Hello，又係多媽推介，今日有啲咩好嘢介紹俾你呢？等我睇下先。呢一個咁輕咁細，究竟係乜嘢呢？一個手掌咁大嘅啫，有好多隻顏色。咁原來呢，佢就係一個日本設計嘅漁夫帽。咁佢呢個扣呢，亦都係扣喺個袋度啦，又或者你扣喺你嘅牛仔褲度啦。咁你唔用嘅時候唔使揸住啦。同埋佢嘅設計呢，日本人設計好細心嘅。除咗呢啲咁嘅嘢之外呢，咁佢嗰個袋呢，一反出嚟呢，就係你嗰頂帽嚟㗎啦。咁袋同埋帽咧係一體嘅，亦都唔需要話唔驚唔見咗個袋，搞到好理氣。你睇下，就係好簡單，反出嚟就係你頂漁夫帽啦。咁佢除此之外咧，仲有一個繩咧，可以校個大細，個頭圍50至60都 OK，所以男仔女仔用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佢呢個咧戴上去嘅時候，你又可以睇下。嗱，我戴緊呢個藍色，頭先個灰色，咁仲有磚紅色啊、綠色啊、黑色啊，仲有好多嘅。咁呢個防風繩咧係加上去嘅，唔中意亦都可以拆得。咁譬如你踩單車覺得好大風咧，就要扣住啦，咁佢就唔會甩咯。咁佢好嘅地方就係因為其實大家防風啊、UV 啊、防 UV 嘅帽一定有。咁好似呢個都係防 UV 嘅。咁問題係你最驚係唔記得帶啫。你平時帶嗰啲可以有嗰啲膠啊、硬啊、硬身嗰啲都可以。問題呢一個咧咁簡單咁細個咧，最好就係擺喺架車度啦。以便你突然之間你譬如揸下車見到個士多啤梨牆、個蘋果牆好靚，想去摘嘅時候咧，你都即刻有得可以防曬。因為以前做幾多美白，如果唔記得戴頂帽，一次過就黑翻晒。所以咧呢啲係擺喺架車度或者係擺喺個袋度咧，又唔會壓你地方，又可以救你一命。所以我覺得非常好。記得有6個色嘅，可以揀翻2個顏色。除咗留俾自己，仲可以擺喺架車度。突然間屋企人唔記得帶帽，你都可以借俾佢啊嘛。所以呢個我覺得係誠意推介，非常好啊！個設計好輕巧，揀翻2個啦，拜拜。